太極拳個好處咧，除咗自衛防身之餘咧，係可以咧行氣活血，幫到自己提升嘅身體免疫力嘅，好多好處嘅。有好多人心臟咧係弱啊，行兩步喘氣啊，嗰啲咧係扭轉乾坤，同埋好多人咧怕冷啊，基本上係唔會咁冷嘅，個人係精神，瞓少啲都可以精神。太極呢邊咧係練到深層，全身帶動全身嘅。咁咧，當你強化咗大腿，咁個人咧就係會嗰個腿有力，唔會跌啦。仲有一點，太極裏邊咧練到個腹部有力量，減少咗嗰個腰痛，好多慢性嘅病都喺太極裏邊係幫到嘅。好多學員嚟講咧，原本咧身體好嚴重嘅病，包括咧有重症肌無力啦，裝咗心臟起搏器咧，而家係可以係輕鬆好多啦。退左腳，坐按，拉開，向上托。身都有睡眠窒息症嘅咁樣，即係醫生叫我出嚟有睡眠窒息症啦咁樣。咁就練咗太極咧，咁個呼吸暢順咗咯。咁我覺得身體都有好咗，即係當時瞓完覺咧都好攰嘅，冇乜精神嘅。咁但係依家咧，即係個人精神啲咯，我覺得。學咗佢之後咧，個人暖咗啊，啲手腳暖咗啊。咁特別咧興嘅，我摸到人啲手冰嘅，我自己手暖嘅。咁呢樣咧就係個血氣可能幫咗我咯。因為年紀大咗，你知啦，成80歲啊嘛。係啊，唔係假嘅。講嘢而家好似同你哋講咁多嘢，先嗰排講唔到㗎，講兩句即刻㗎啦，直情好傷啊！血壓高都有好長時間㗎啦，咁所以咧，一打太極咧對個血壓咧控制得比較好啲嘅。我有150去到即係130幾，即係去到130幾咁，差唔多有成差唔多都算正常。半年都應該開始有㗎啦嚇。當我協係喺3、4月嗰陣時候。咁咧就跟住打翻太極咧，同埋重翻咧操咧，即係恢復翻好快，除個身體。即係人咧就初好易暈啊，而家就冇咁易暈，同埋咧就冇咁氣損咁樣咯。啊，依家就冇嘅。依家練下都有練下太極氣功嘅。咁啊，太極氣功都對呢個心臟咧，即係好幫，即係個保醫療同埋有可能係保都係好幫助好大嘅，即係覺得係咁樣咯。